連壓軸登場，又係元武啊！成1700蚊買對咁嘅嘢，究竟咩係元武啊？即係中國4大神獸之一啊，蛇龜啊！生在這個家庭沒得選，不念舊就不會吃你今晚蛀掉我的舌根。年頭唔係出咗嘅咩？年尾又出多次嘅。喂，你睇我條皮帶靚唔靚？喂，你咁中意放蛇，你冇去做差婆。全球9981對係咪真係咁值得買啊？想知道點解我會買？一於睇落去啦。睇片嘅同時，請俾多啲支持鼓勵我啊！我會好多謝大家噶，記得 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啊！歡迎嚟到蝙蝠俠的異想世界啊！我係布斯啊，等我同大家一齊潮流路看啊！一開箱啊，個盒好特別，黑底金字。等我嗱攞對鞋出嚟睇下先。哇，係呢對鞋什麼料子啊？賣成1700蚊嘅，乍眼望落去冇乜料到喎。不過睇真啲，又好似好唔同喎。啲質地同平時啲鞋咁唔同嘅，搞咩啊？咦，有個配件喎，係普通鞋帶嚟嘅啫，黑色嘅，掉咗佢先。攞上嚟睇睇，佢原裝鞋帶有啲特別喎。等我綁一綁佢先。哇，咁快就綁好啦！呢款就係 Air Jordan 1元武低筒版，係一款結合中國傳統神話設計嘅高階限定鞋款，致敬守護北方神獸元武，喺2025年年底發售嘅，要趕及蛇年嘅年尾啊！呼應翻年頭嘅高筒版啊，人哋就係3399對。寓意長長久久，人哋係有獨立編號噶，不過呢款就冇嘅，所以高筒版啊已經炒到去3000幾以上噶啦。不過講真，呢對低筒呢啲皮又真係幾靚嘅，一齊睇下啲細節位啊！鞋真係包覆咗獨有嘅凹凸雕刻紋理嘅，靈感係取自蛇鱗啊、龜甲圖案咁樣嘅，但係睇真啲呢，你睇下有福鼠吊金錢嘅圖案喎。除咗呢邊呢，另外一邊都有噶，仲有好似蟠桃咁嘅物體喎。哇，呢個位 OK 啊，中底都係黑色嘅，成對鞋係採用咗全黑皮革，配搭咗金屬嘅細節，展現咗低調同埋神秘嘅東方質感啊！數下鞋帶窿先，都係有8個噶，就連鞋舌啊、皮帶啊都包咗皮革嘅，超軟熟嘅靚皮啊，摸落去好腍啊！不過呢啲皮帶好似電線咁樣嘅，係有少少唔慣嘅。皮帶頭啊，同埋鞋舌嘅 logo 呢，都係金色噶，金色得嚟有啲龜甲紋路啊。睇下鞋舌嘅入邊先，咦，同平時嘅 AJ 好唔同喎，背面係冇字嘅喎，鞋墊又係點樣嘅呢？普通 Nike Air 金色嘅啫。而家就要睇下最識力除嘅地方啦，就係呢個半透明橡膠外底啊，又係啡色嘅龜甲紋啊，延續咗高筒版嘅設計啊。等我影翻幾張沙龍翻嚟再講。大家又點睇呢對鞋呢？值唔值1699啊？如果買咗高筒版嘅大家，會唔會買埋低筒版呢？定係有高筒嘅，完全唔需要理會呢對低筒呢？定一話係買唔到高筒，就買對低筒嚟頂住先啦。當大家見到一街死貨，就知道答案啦。話說回來，而家拍賣網呢已經低至1000蚊左右就買到一對啦，所以布斯就買對嚟玩下啦。等我試着下先。冇幾耐之前 Nike Dunk 係出咗對 Premium 版嘅，啲皮質好似嘅，究竟係咪用剩嘅材料去做到一對嚟作我哋錢㗎？你又點睇呢？唔知係咪因為啲皮好軟熟啊，所以感覺呢，佢比普通 AJ1 呢係闊啲嘅。如果大家着正碼呢，就要着厚襪或者綁實啲啦，否則呢，我建議買細半碼㗎。不過着落去呢，好唔波鞋啊！嗰種感覺好似着緊皮鞋咁啊！1000蚊左右買到8個窿嘅低筒 AJ1，仲要係靚皮，全球9981對，我覺得係值得試噶。不過原價呢就唔使預我啦。
大家又點睇呢？歡迎一齊討論下啦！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啊！中意呢條片嘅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等威風顯現一身苦膽，下流賤格，露出半個龜頭。